啲殘腳嗰啲咯。你坐喺度睇，你都唔知睇啲乜嘢。咁你而家咁嘅話係殘腳。哎呀，啱啱好過咗佢，啱啱好咗成個股。我一日都做14個鐘頭嘢，有時間剩都留翻嚟瞓覺。單身嘅佢哋連另一半都冇時間揾，創業呢個過程比佢哋想像中都更加困身，亦都多一啲阻滯。啱啱開始嗰陣時咧，諗住做康咖喱嘅，但係咧間鋪就因為太細啊，設備嗰啲都唔夠，即係擺唔到咁多湯煲啦。炸嘢嘅話，抽嘢抹台冇得晒。排除萬難揾到間鋪啦，當生好大啦，跟住先諗原來黑色咗嗰啲係咩？裝修完就可以做到呢個。要記得係喺天水圍，我踎咗喺度啊，跟住個頭覺得點算咧？我就執咗個頭，原色，行落去㗎啦咁啊，原色。跟住又做翻慢油。